各位朋友，大家好啊！我係做 N。Hello，我係華。剛才咧嗰條着裝片咧，我有少少係想補充啦。呢件背心咧係單色㗎，單色白底有啲灰、深灰、淺灰嘅運線，仲有啲閃片細細嘅閃片，同埋係4粒紐，唔係3粒紐㗎，4粒紐。第一粒紐咧係黑色心形，4粒紐咧都係嗰啲手鈎紐嚟嘅，係極精緻，係極靚㗎嚇，好靚嚇。咁就個長度好好嘅，係單色。係啦，咁就嗱，頭先我哋就着咗10幾套衫出嚟啦，話係咪？係。咁大家嗱，如果未睇頭先嗰條片咧，即係唔好淨係睇呢條啊，應該係話唔好淨係睇呢條片，因為我哋剛才嗰條着裝片咧係啲款係唔同，同埋有啲嘢係真係 related 嘅，大家睇埋咧就會即係更加清楚同埋明白嘅。明白啲款。係啦，咁同埋啲款啊又唔同啦，啲顏色又唔同嘅。係啦。最主要係啲款真係完全唔同，因為太多款介紹。係啦。着唔晒係啦。咁就大家都見我哋咧，即係好有心機咁樣，即係 set 晒10幾套啦。咁你出到嚟咧，我哋一樣咧係會俾你哋咁樣，即係咁樣大家自己配搭㗎嚇，即係可以襯到好靚嘅。我哋都會好用心咁幫大家襯到靚一靚嘅，係啦。咁就好實際嚇，大家可以放心。即係我覺得我哋係所有款係齊色齊碼嚇，下身係全部齊碼喺度咧，係俾大家試嘅嚇。咁即係好多客都會話啊，上網買真係交咗好多學費嚇，又摸唔到質地嚇，又即係翻到嚟係可能兩回事。咁但係其實喺我哋呢度買咧，真係好實際嚇。你摸到嗰樣嘢，試到嗰樣嘢就係嗰樣嘢，仲要係唔使等，即時攞走嚇。因為好多客都已經話，哇，訂件衫訂3個月2個月，訂完我都唔記得咗呢件事，翻到嚟嘅時候咧已經係過咗時或者係唔啱個天氣着。咁所以大家嚟我哋呢度係可以好實際嘅嚇。係啦。好，咁我哋而家即刻咁好實際咁樣介紹呢18套靚衫。快嘅啦。係啦，好快嘅啦。係。好。聖誕感覺係啦，聖誕嘅外套心形係啦。炭灰、淺灰、黑嘅運線嚇，運線一運線咧，件衫就立體到不得了嘅，大家都見到係咪？即係我哋係會做呢啲特別料嘅嚇，即係單色嗰種太普通啦，對於我哋嚟講係啦，運線棗紅色酒紅色嘅心心捆埋珠咁大家見到有幾精緻㗎啦，好靚到不得了㗎啦咁件入邊打底咧就係我而家身上嗰件嚟嘅，係啦呢個係米杏色，係啦米白色咁帶閃嘅，個花紋就係咁嘅。個花紋就係咁嘅，係花紋就係咁樣，係啦，我黑色唔夠清楚，但係其實着起真係好係啦，好舒服嘅嚇。好啦，呢條褲要講講，上期嘅3色嘅裙褲，咁係呢條係最受歡迎嗰條，係嚇，因為我見到好多客係買完即刻 WhatsApp 我哋話佢要另外要埋嗰2個色，咁3個色啦，分別係寶藍、炭灰同埋啡色，咁好啱啲高大嘅朋友，因為我哋要做到加大碼，亦都後邊係橡筋。個浪亦都好舒服。咁如果高大揾唔到啲夠長嘅褲、夠大嘅褲，出嚟揾我哋。係啦，呢條褲係絕對推介俾高大客。咁瘦客更加唔使講啦。瘦客一定啱啦。咩都有啦大把選擇啦。係啦。好，深深唔中意外套，仲有一件係上衫。係啦，開唔打開唔到㗎。係單色灰撞黑色嘅心。啲心一樣係捆晒珠㗎嚇，好型啊！好型嘅係啦有啲客咧低調少少，唔中意啲咁多色彩咧，揀呢件，揀呢件襯翻條黑色嘅皮裙，絕襯嘅嚇，係啦，大家睇下毛質同埋個皮嗰個化學作用啦真係靚到不得了，超級襯又係超級襯超級襯又係啦，呢條係嗰個雪紡腳嘅裙，雪紡腳嘅裙都係179嘅啫。179嘅啫。好啦，上個禮拜咧有好多159嘅皮裙咧係賣得勁好，其中嘅呢一條咧呢個色係最受歡迎嘅。係啦，因為係好好襯啲客咧話搭咩色都好睇咁頭先我哋諗咗襯咗好多嘢係嘛，始終都要襯翻呢條裙。係啦，始終都係襯翻呢條裙。係啦，咁就又都唔係話厚啦咁灰灰卡卡就係秋冬係最好襯嘢。係啊，呢個色係好特別好靚嘅。同埋個個都話159係超值，即係出到嚟大家摸到個質地睇到個大細個裙擺都話根本159係真係好抵好平
咁啊都出咗好多噶啦，仲有少少，大家可以出嚟睇下。係啊。即係如果大家唔想咁貴買一條仿皮裙去試嘅話咧，我絕對覺得自己即係可以趁呢期啦買條159嘅去俾自己一個新嘅嘗試。係啦新嘅嘗試。咁除咗呢個款之外，仲有另一個款，都有4個色嘅。係啦，OK 呢件必講，呢件邊度講咧呢種幻彩線，好多客都話有冇薄少少，出咗件薄少少就係呢件啦冇咁無感，係啦，咁薄少少，但係一樣係咁立體㗎，一樣係幻彩閃線有珠片嘅。嗱，喐下俾大家睇就見到啦。好靚嘅。係啦，咁桃紅色啦入邊係即係雜色線嚟㗎，雜色線。個灰色係靚到黐線嘅，個灰色係掛咗出邊，喺個閘出邊，俾唔到大家睇。係要睇相。呢件係每日都賣好多經常斷色。係啦，趁有2個色嘅話咧，聽日可以出嚟，同埋只不過係百零蚊，100零蚊。咁啲客咧就形容佢係咩咧？低調但有款喎。低調但有款啱啊！低調但有款，係簡單但精緻。係啦，即係大家會俾啲咁嘅形容詞佢哋嘅係啦。低調但有款好。低調但有款低調但有款，仲有啲咩咧幻彩線最新嘅粉藍色暗藍色大家如果唔中意着紅紅紫紫綠綠，又想有啲色彩嘅話咧，呢啲色着下呢啲色暗藍色，有啲細細嘅珠，入邊都係帶幻彩線㗎，幻彩彩線係啦。咁就呢個我哋好似做單色係嘛？單色係啦。咁襯翻一條淺色嘅裙，呢條係黃牌啦，係啊，上期2條。黃牌用裙條係啦，一長一短記得出到嚟話俾我聽，我想試短啲嗰條我細粒啲嘅，想試短嗰條我就會俾呢條嚟㗎啦。另一條就長少少嘅。係啦，好，跟住好啦，唔中意幻彩閃線，我都係中意低調啲嘅正式。低調但有嘢睇低調但有嘢睇咁都唔係正式㗎啦即係都係混咗少少咧，少少暗金色嘅線少少金色線嘅係啦，即係呢啲就係我哋做呢啲模織嘅細節位啦係啦，用啲好靚好精緻嘅線料，俾人感覺望落去咧係真係唔似啲咁嘅價錢嘅嘢嚟嘅，係啦，大家都會覺得係唔似啲咁嘅價錢嘅咁就做咗個 V 搭領啦少少毛感，但係都係唔係厚絨種嘅，係啦，呢個係好靚嘅象牙色呢條裙呢條裙。單色寶藍色係咪話寶藍色嚟㗎？係帶寶藍好深嘅寶藍嚟嘅呢個係啦，着起都好瘦㗎，係啊。咁我見過幾個高大嘅客着咧，即係斯文客咧，都着得好靚嘅，有袋側邊有袋㗎係啊。嗱，俾大家望望個 lace 係好靚㗎裙㗎。係啦，嗱，大家望望個 lace 先，我撳一撳先，係啦，咁樣嘅寶藍色。哇！呢個去飲公司 party 超級靚，我都覺得係咪啊？係啊！咁我哋都有一班斯文客啦即係好啱着呢啲裙。係啊！好啦，好冇咁斯文嘅揀咩咧？做乜會冇一條褲嘅咧？唔緊要啦。我哋咧亦都有啲咁精緻嘅衞衣㗎。因為其實呢啲褲咧，呢啲衞衣咧，即係襯呢啲褲咧係好襯嘅，我覺得所以如果要搭一搭條褲落去咧係會靚啲。衞衣我哋有10個8個款啦，全部都係精選嘅款式係啦，唔會亂出一啲好大嘅公仔或者好誇張嗰種，我哋真係出翻啲精細，就算係衞衣都要係啲靚嘅 pattern。係啊，我哋呢啲花係繡落去㗎，全部繡花嚟㗎。係啦，真係立體到靚到嗰啲十字繡你睇靚咗。係啊，真係繡出嚟嘅，睇下幾靚。咁呢件衞衣有啲特別，因為我相信呢件衞衣咧會好受歡迎，即係高大客同埋細粒客都會中意，所以我係做咗中同大碼嘅。係啦。夠唔夠細心啊？話我夠細心係咪？OK。係咪？因為呢個係一個上膊嘅 cut 啦，即係唔係嗰種大 cut 啦，咁所以其實我覺得着得啱身啲會好啲嘅。中碼大碼單色必買㗎啦，我覺得係唔會出同類型嘅嘢好多㗎，我講過好多次㗎啦我淨係出啲最精嘅款嘅啫。呢條球都再着一條3條線3間係啦。咁我覺得襯呢啲衞衣都係真係好靚嘅。係啦，呢條舊年係賣爆，今年繼續出新料新色。今年個料咧係有少斜紋嘅，少少。係啦，勁好着。
係啊，真係同埋個褲型啊，真係人見人愛，個個都着得好好睇。係啊，係覺得好瘦嘅，勁瘦。好，跟住呢件好熟悉啦，係咪大家？係啦，簡單講因為係啊，呢件你哋改咗個名，斷晒色係啊，係啦，叫做南瓜柳嘅。南瓜柳啊，南瓜柳都係勁熱賣嗱，見唔見到大家？寶藍色閃彩粒啊，再加少少片，係啦，少少嘅閃片，係啦，3粒超靚嘅南瓜柳嚇，南瓜柳嚇，唔同顏色嘅南瓜柳，真係好靚。呢件係真係好受歡迎，經常斷色。係啦，咁條褲頭先我着一條嗰條我着一條咯，阿華着嗰條啦，就唔再多講啦。大家如果想睇翻個型咧，就睇翻頭先嗰條片啊。係啊，因為着過俾你哋睇啦，所以兩條片都要睇啊。係啦，兩條片都要睇，喺呢條片就唔再多講啦，大家都望到啦。我只係話俾大家聽，應該係有細至兩間。係啦，呢啲褲係好快斷碼嘅。係啦，靚到咧，係啊，呢個係有華長度啊，記得係有華嘅長度。我係啱啱好嘅。係啦，阿華啱啱好嘅，唔需要改褲。好，聖誕款仲有啲乜嘢？呢件米白色，係啦，彩色嘅閃片，彩色閃片咁有 detail 啦，前面有排柳條啊 lace 啊，係啊，清清地，但係有嘢睇嘅，係清清地得嚟有嘢睇，有一個係名詞啦，係咯，清清地得嚟有嘢睇㗎咁都係啦細珠片仔細珠片仔彩色嘅珠片仔咁同埋呢件都夠大件啊，夠大件。條褲頭先做緊着過㗎啦，要睇型嘅話唔講啦，要睇型嘅話睇翻頭先嗰條片啦嚇。好呢件，好啦，如果嫌啲閃珠片閃點都係高調嘅話咧，揀呢件。呢件係都係帶少閃，但係個顏色會低調少少。好低調嘅，好低調。係啦，又話我係短頭髮嘅，我唔中意啲咁女仔嘅嘢嘅，揀呢件啦。係啦，呢件你話有啲客話我粗魯啲嘅，我唔中意着啲咁女仔嘅，揀呢件。唔中意 lace 啊，唔中意好多嘢啊，係啦，就係呢件。揀呢件，呢件一個咖灰色咁有個簡單嘅嗰個好似咁樣搭過嚟嘅設計啦咁啲料都係立體嘅好靚嘅，混咗啲閃線黑色嘅間色咁樣，好立體，好靚，同埋都係一樣即係唔係話厚嗰種呢件靚，呢條褲頭先着咗啦，唔講啦。係啦，呢個就係炭灰色，炭灰色3個色細至加大。好啦，呢件真係要講啦。雖然上次講過，係啦，但係咧點都要再講，真係好賣到黐線。我哋已經好賣到咧，我哋已經做多咗幾個色，因為其實呢件嘢真係個客都一定唔止有一件。係啦，佢哋話真係買兩個色，係啊，同埋夠薄，係最少有兩個色喎，仲要係有型個型又靚，佢係前短後長嘅呢個型。係啊，咁個三身唔會箍住嗰啲，即係佢唔係束腳啦，所以好多客中意呢個腳位嘅。係啊，側邊仲要有個叉，仲有個叉仔，唔會爆開啦呢啲。即係出嚟嘅客咧，冇乜邊個冇買呢件。係啊，因為同埋個料係最常着。係啦，厚薄係好適中。係啦，真係好適中。前面有啲提花閃閃即係幾時着都靚㗎啦。係啦，咁好賣到嘅程度咧係。我哋已經出咗咁多顏色，你睇下，靚到係啦，紅色一定係新嘅啦，暗紅色好靚嘅紅色，灰色係 No.1， 白色 No.2， 仲有寶藍低調少少嘅寶藍，係啦，仲有今年嘅係新色，好靚嘅啡即係唔係嗰啲老啡嚟㗎，即係唔係嗰啲好着起好老嘅，即係你話問我個個色都會着。個個色我都唔會即係着得唔好睇，我覺得會着得都會好靚。係啦，嗱，大家睇多次。只係難揀啲啫。係啊，咁可以揀到兩個色㗎啦，我相信大家。係啦，價錢好，亦都係好優惠㗎。呢個襯翻條我哋嘅黑色褲啦。上期介紹完之後，bang聲出嚟啲黑褲。係啦，呢條褲咧係我上個禮拜成日着住嗰條嚟咗鋪頭嘅客咧，好多人都話我想要你嗰條褲。就係呢條啦。眉巴。
嘅黑色褲啊，係嚇幾條褲之中咧，呢條真係最受歡迎。呢個係純黑啲嘅，係啦，因為夠黑，係啊，實黑啲嘅，夠純黑。另外幾條咧係有帶少少洗水啲，係啊，洗水啲嘅效果嘅。呢個就真係純黑嘅。嚇呢條咧，無論個型啦同埋嗰個顏色咧，有啲客都話我翻工都 OK。嚇同埋咧都見到我着得好瘦。係，我都着嗰條。其實我個長度都 OK 嘅喎。係啦，我都着即係好標準嘅。係啊。嚇，就算係我哋有啲客咧改咗都 OK 嘅。係啦，好，跟住呢件皮褸咧，我純粹俾大家即係睇多次啦嚇咁其實最主要我係想講入邊嗰啲衫。係啦，嗱呢啲衫咧真係好多人揾。雖然佢一件好簡單嘅棉一件襯衫，但係好多人揾，點解咧？因為我哋用啲料咧真係特別舒服、特別柔軟、特別彈。係啦，嗱，因為咧我哋都即係好多客啦，咁彈嘅，好彈，係啊，好彈，係啊，所以好好着嘅。但係好多人揾嘅呢類衫，係啦，每一年都呢啲。嗱，因為我哋上兩期介紹嗰件咧，啲人就嫌短同埋可能細件少少。係啦，有一件咧就高少少領，係長啲啦。但係有件低少少領就衫身比較短啲嘅。係啦，但係咧勁多客咧就話可唔可以出件係大件少少，係啦，長少少。呢件就係啦。係啦，呢件就係啦。咁我哋其實咧都一次過咧出咗呢種料嘅好多款㗎啦嚇，有啲係中袖，有啲係圓領，有啲係企領，有啲係長袖，有啲係中袖，有啲大件啲，有啲係細件啲。所以都係要出嚟睇嚇，咁就係因為即係受歡迎啦呢種料啦，咁所以其實就出咗好多唔同嘅版型。係啦，咁華座講咗重點㗎啦，係個料，係啦，係個料嚇，同埋有時咧着啲皮褸啦，貼身啲嘅外套啦嚇，其實撞翻件呢啲咧係真係好過撞一件。會輕盈啲嘅感覺上望落去。係啊，我都覺得係。係啊，有時襯褸係要着，一定係着呢啲先至靚。呢種質地，同埋呢種質地同啲毛織咧係會有個對比喺度啊，對比喺度咁，所以咧即係更加即係凸顯到件毛織啦。咁亦都入邊嗰件可以着得貼身少少咯。係啦，係嘛，冇咁臃腫。就會輕盈啲嘅着得。係啦，輕盈啲。記得出嚟睇下，呢啲係呢啲真係要出嚟睇。我哋唔會講晒咁多款出嚟俾你哋。講緊都係99蚊啫嘛。係啊，係啊，真係抵買到不得了嚇。好啦。閃閃打底新款，有兩個新款嘅，一個頭先你着嗰個啦，呢個都係新款嚟㗎。呢個啦，呢個就會係啦。咁咧，其實我係最主要係想介紹呢一套。係啊，呢個嚟嘅。我話講埋先。係啦，呢個嚟嘅，俾你哋睇埋色啦。個粉就夠大件嘅呢個，呢個夠大件嘅。係啊，都係暗閃，超靚。我好中意呢個款個粉紅色，個粉紅色係靚到黐線嘅。因為唔係個個款有粉紅色啊。你睇呢個款個粉紅色。係啊，佢個暗閃係好靚㗎，個粉紅嚇。好多客咧都話呢啲閃吉唔吉㗎，其實唔單止唔吉啊，仲係滑到不得了。係啊，係真係滑嘅。係啦，呢件咧係粉紅色，就帶粉紅閃嘅，就唔同之前嗰啲有啲帶銀閃嘅。銀閃係，所以一啲都唔誇張，好好着。係啦，即係閃閃打底啊，係啦，必買㗎啦。好嗱，呢一套我真係要講多次啦，即係我呢套衫掛喺近門口位置，係好多客係一套3件咁買，連個價錢我都記得㗎啦，好似係697蚊，係啦，成套啊講緊成套啊。係啦，咁就係一件好輕型嘅皮背心，係再加一件閃閃打底，再加條絨短褲，翻屋企自己襯翻對杯，600零蚊一套3件，係啦，一套3件嚇。咁好多客都話我就係要呢套得啦，成套係啊，成套。咁呢件背心咧，我哋係早期介紹過，有啡色嘅嚇，後勁非常之凌厲。開頭介紹唔係好多人中意，而家係補貨都補唔切。即係其實睇下點樣襯咯，可能即係襯得到嗰個效果出嚟，就真係個個都中意。做好多做唔切啊！黑色咧真係不停做出嚟。啲人驚唔知點襯，咁我哋襯到晒成套出嚟。係啊，咁我哋出埋嗰啲褲咧又係啦，真係好夾嘅。係啦，好似套咁，都係成套買嘅，成套買。真係成套買，好似呢套咁，都係成套買。呢個咧，即係睇下嗰個 V 領外套嗰個組織，嗰啲冷線靚到，係啦，杏色再加啲啡啡陀陀嘅線喺一邊，我覺得出嚟睇會靚啲啊！我都覺得係，我覺得鏡頭睇唔夠靚啊！係啊，你哋出下有時間真係出下嚟睇啊嚇！咁啊，襯翻件駝色99蚊打底，真係仲靚。真係靚好多，真係實物係仲靚。其實啲客都話我哋着起靚過掛起。係啦，即係如果你哋覺得鏡頭都咁靚嘅話，實物肯定你哋有驚喜。掛起
就仲靚過就咁睇相。係啦，所以千祈唔好就係睇我哋啲相，係啦，一定要睇片，係嚇或者出嚟睇我哋着。係啦。嗱呢套啊，嚇呢個外套咧，嗰個啡色係靚到爆啊！個啡色，你問我揀咩色，我真係翻貨之前冇晒。我真係唔知揀咩色。其實都係。係啦，嚇同埋咧呢件外套個即係除咗個料之外啦嚇，即係個立體感啦，運線嗰個立體感嗰個運得好靚，同埋個紐係勁靚噶嚇，即係我真係揀得好仔細。咁好似好靚嘅。係啊，即係我覺得配一件咁靚外套，我冇理由揀粒求其嘅紐啊！真係有做嘢嘅，真係花一個心思嘅我哋嚇兩個色抵買，好得意我覺得。係咯嚇，大家睇下價錢啦，有驚喜嘅。係講俾你聽住，自己睇。自己睇係啦，唔想講。係好啦，黃牌呢個黃牌黃牌裙啦。係啦，其中兩條黃牌裙之外，其中一條長少少嘅。呢條真係都係好多客買2、3個色。係啦，啡綠色、杏色、黑色，超易着、超顯瘦，係超顯瘦，遮晒所有嘅想遮咩都遮到。係啦，厚度適中。係啦，好跟住另一件外套，哇，毛毛外套，好靚個毛毛。係啦，今年嘅新色嚇，淺啡撞個淺卡嘅毛，咁另外咧就做個灰撞淺灰嘅，係啦，係啦，深灰撞淺灰毛，嚇咁嘅形狀嘅，係個毛毛好靚㗎，好即係靚個毛毛，唔會話太誇張㗎。係啦，咁樣咁入邊大家睇講過好多次啦，係啊，嗰個貝殼啊，你哋係啊，貝殼花我都識嗰個係啊，咁嗱個個都揾淺色裙。繼續出多幾個款嘅淺色裙啦，呢個係個新款嘅淺色有最新嘅呢個係啊。呢個有咩色我唔記得咗，啡色係嘛？啡係啊，係咪啊？杏同啡係啦。咁同埋我覺得呢個 cut 應該會好瘦，因為係 A 微 A 型嘅，係啊，唔會太曬嘅，厚度都好適中。咁同埋早排出嘅杏色裙咧就好似 casual 嗰啲，即係好似牛仔料咁樣。係。咁呢條我覺得係翻到工啊，係翻到工，好靚。好啦，如果你話我想買件平平地嘅，簡單嘅呢件點解平平地咧？呢件，我諗住揀件出嚟平平地俾大家。就係點解呢件會平平地咧？新年啊，都係好靚嘅喎嘢嚟嘅。嗱，因為我哋呢個咧就真係唔係運線嘅，唔係運線，不過都織咗花嘅，係啦。咁料啊相對平啲啦嚇，平啲。咁所以咧係啦，呢啲外套都係真係100零蚊，真係好抵買，100零蚊一件靚咁靚嘅外套。係啦，咁我特登做咗2個叫做喜慶色啦，即係一個係個暗粉紅色啦，一個係個紅色。紅色咁大家係可以係貨聖誕、新年，而家買咗聖誕着完之後，新年繼續着。係啦，咁啡色皮裙就等於嗰條啦，係啦，咁嗱呢個紐咧，亦都係頭先個靚紐嚟㗎嚇，就算咁平，我哋都係用啲咁靚嘅紐，即係大家可以睇下呢粒紐。出到嚟摸下個質感，真係超級靚啊！好啦，最後幾套啊，係啦，勁得意啊！馬仔 pattern 嘅係啦，少少毛感嘅衫啦，係啦，呢啲去旅行影相靚到不得了啦！睇下鏡頭都真係突出幾靚。咁紅色灰色啊，咁另外呢條最新嘅秋冬料彎刀褲。嗰條係秋料，呢條可以叫冬料，但係都唔係厚㗎嚇。咁就個料挺滑，好靚，真係好舒服。係啊，呢啲料真係你要出嚟摸下摸下。係啊，真係要出好難講到咁。好難，係啊，好難講，但係着起身係好多人中意呢個褲型嘅。係啊，尤其是呢個奶油色咧，係好多客都係揾奶油色。因為我嚟襯呢啲衫係好靚。襯呢啲冬天嘅鮮色衫。係啦，紅啊，寶藍啊，係啊，真係超靚嘅真係，佢好可愛啊，係啊，好可愛，好可愛。好啦，最後2件好都係上一條片嘅，不過都想補充少少嘢嚇。係啦，嗱呢件咧上禮拜上條片阿華着99蚊嗰件衫係99蚊喎，99蚊出到嚟咧個客都話：哇！我以為好薄好細件㗎。結果原來係咁有質感，同埋係夠大件、夠彈性。係啦。咁我嗰啲客咧係講緊係845磅，都着得好輕鬆㗎啦，好輕鬆。係咁 V 絕對唔低啦。係啦，呢啲衫我哋都係賣99，出到嚟個個都哇咁啊黑白灰各一啦。係嚇，即
即係大家都話啊，我以為係薄料細細件或者鞋霎霎咁樣，絕對唔會係㗎嚇，即係我哋唔會做嗰種咁嘅嘢㗎。價錢低都唔係質量低嘅，係即係就算講緊99蚊都唔係質量低嘅嚇，只不過個款簡單啲，我哋可以賣平少少。係啦，咁呢件記得嚇黑白灰啫。咁仲有一系列係有帶大 lace 嘅，唔中意企領嘅咧，圓領啊乜都有㗎嚇。好啦，最後嗱呢件上次講過，但係個紫色係新色嚟嘅，係啦，係紫色係新色。之前出咗黑色、白色，係啦，今次出個好靚嘅紫啊！係啊，好靚嘅紫，呢個紫都好襯呢個款，我覺得係啊，係咪啊？咁埋條灰裙嚇，灰裙我未翻貨啦，係咪？未翻貨點解？就嚟㗎啦！點解做咁耐嘅？咁多款啊，大佬係啊！點解做咁耐啊？係啊！大家見到我哋有幾多款，同埋當中係牽涉幾多種嘅。因為呢條係斷咗碼，係啊，因為一出已經斷咗碼啦，我哋係啦，第二日已經係就翻㗎啦，係啊嚇咁啊！其實大家應該見到我哋即係所做嘅款牽涉幾多款幾多料，係啦，幾多唔同嘅款式喺入邊，所以其實咧睇啱就買，唔好再等啦。翻轉頭咧有貨就買，係啦，即係翻轉頭係要等好耐，或者係未必會再做嘅，真係未必會做到。係啦，冇咗料又做唔到。係啦，款式實在太多啦。咁重申一次啊，剛才睇嘅所有款，同埋我哋頭先着裝嗰條片嘅10幾套咁多嘅款啊，係全部係現貨齊色齊買喺度嘅。啲下身一辣過齊碼嚟到係可以任摸任試嘅，係啦，即係價錢、款式各樣嘢都係好實際，係啦，咁大家記得嚟多啲支持下，係啦，咁就係啦，希望呢2個禮拜內會可以見到大家啦，係啊，買多啲靚衫，買多啲靚衫過一個聖誕節，好多謝晒，拜拜。